Hello，大家好啊！今日 Pansy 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平時用啲乜嘢化妝掃啦。咁因為好多朋友都問我平時用開咩化妝掃啦，又或者係可能睇到我啲片段之後見到啲化妝掃覺得 OK 或者係覺得幾靚嘅，咁就會想問下我究竟係用邊啲啦。咁所以我今次都會一次過同大家分享晒我平時日常會用到嘅化妝掃究竟係咩牌子，同埋佢哋嘅品質係。首先咧就會有 Shiseido 呢一支嘅一個粉底掃啦，咁其實佢係用嚟上濕粉嘅，咁你可以見到佢咧毛質咧係其實好幼滑嘅，咁只不過係因為我未洗啦，所以啲毛會 jam 埋，但係其實本身係啲毛係好鬆嘅，好密集，同埋佢係唔痛嘅，即係就算你咁樣拮佢咧，你都覺得唔會痛，你係可以完全咁喺度打圈啊，或者係拮佢都唔到眼嘅遮瑕，我可能會用埋呢支嚟推，我都係咁樣嘅。呢一支掃我係喺專門店買嘅，大約就唔知係200零蚊，好似200零蚊到啦。咁佢上出嚟個感覺咧就好細緻啦，同埋會可以完全係遮到毛孔嘅，同埋係都幾貼嘅，其實遮出嚟。咁所以咧我都幾推介呢一支嘅粉底掃俾大家啦。咁因為其實有好多人問我粉底掃有啲咩唔同，咁都有好多款嘅。咁除咗呢一款咁密嘅斜角嘅頭之外咧，其實仲有另一款咧，類似咁樣嘅纖維毛啦，咁係圓咕碌嘅。咁亦都有好多朋友問我呢一支係喺邊度買啊嗰啲嘅。咁其實呢支喺淘寶都買到㗎啦。咁因為我係之前 join 人哋團購嗰陣時買，咁所以而家已經冇嗰個團㗎啦。你喺淘寶都可以買到呢一隻啦。其實佢嗰個毛質咧都係好軟滑嘅，上出嚟係好再自然啲，但係就冇啱啱 Shiseido 嗰一支咁貼㗎啦。嘅售價就平啲，我諗喺淘寶買，我諗幾廿蚊支咯，我諗應該幾廿蚊支到嘅啫，咁其實都好抵啦。如果大家想揾嘅，都可以上淘寶去揾下類似嘅掃啦。之後啦就會有遮瑕掃啦，咁遮瑕掃我平時就好少用遮瑕掃嘅，除非係因為我自己用開遮瑕液啊，我唔係用遮瑕膏啦，咁所以咧我好少會用遮瑕掃嘅。咁當然有時要用遮瑕膏，可能遮下啲暗瘡位嘅時候都係需要用到呢啲遮瑕掃啦。咁呢一支遮瑕掃咧就係Misuho 嘅，佢係我喺 Make Up Secret 嗰度買嘅。咁講緊呢一支遮瑕掃咧都要100-200蚊㗎。咁其實 Misuho 嗰啲遮瑕掃咧，同埋或者係其他嘅掃咧，其實嗰個價錢係比較貴啲，但係佢嘅質地咧係絕對係有信心保證，因為佢毛質係好滑之餘咧係好幼細啦，做出嚟係因為人手做嘅，咁所以係好仔細啦。佢通常10次做到9次上去 Make Up Secret 佢都冇貨㗎啦，嗰啲掃，因為佢全部都係喺日本係人手做完再空運過嚟嘅，咁所以都會比較缺貨咯。呢支遮瑕掃咧，佢嗰個貼服度好好㗎，同埋佢可以遮嗰個位咧係遮得好自然嘅，因為佢嗰個位呢個掃咧夠貼同夠薄咧，佢可以遮出嚟嘅感覺咧係好自然啦，同埋一啲都唔會厚嘅。呢支遮瑕掃咧係我唯一一支嘅遮瑕掃啦，之前用過其他嘅，但係遮出嚟都好厚啊，咁所以我就係會推介呢一支遮瑕掃俾大家。雖然貴咗啲，但係如果唔想用遮瑕掃嘅話，大家可以試下用遮瑕液啊或者點樣，因為我自己用緊植村秀嗰個遮瑕液咧，其實佢真係好即係好遮瑕度係好高啦，同埋都好持久嘅，亦都冇需要用到遮瑕掃嘅。呢一支細支嘅咧就係上眼部碎粉嘅，大家見到仲有啲碎粉喺度。咁咧，因為我未洗掃啦，今日我嚟緊準備洗㗎啦。咁其實佢嗰個毛質咧係好軟嘅，同埋咧佢嗰個好厚身啊，即係好多毛啊，好密集啊。咁所以咧上出嚟嗰個感覺咧係好軟嘅。我自己係平時係會咁樣上眼部嘅碎粉啦，大家睇片都睇過啦，咁係唔會覺得吉啦，同埋唔會覺得唔舒服嘅。呢一支係好迷你嘅掃仔嚟㗎，咁都係淘寶貨，都係之前團購嗰陣時一次過買嘅。咁佢都我諗，因為我買嗰時冇一支買，佢係一 set 買嘅，一 set 買係連埋呢個大嘅粉底掃啦，咁同埋連埋好多支類似差唔多 size 咁樣嘅掃㗎，咁講緊都係100零蚊港幣嘅就圍翻，咁大家可以上淘寶網嗰度睇下有冇咁嘅掃啦。咁其實佢嗰個毛質係好軟熟啦，係好舒服㗎，無論你點打圈啊點吉啊，佢都係唔會覺得吉肉啦，唔會吉眼嘅。呢兩支掃我都係非常之推介俾大家啦，佢嗰個
毛毛咧係好軟熟之餘咧，上出嚟嗰個找粉嗰個能力係非常之好㗎，所以幾廿蚊嚟講，或者百零蚊一 set 嚟講，其實佢都好抵嘅。我記得冇記錯，我上淘寶網揾過嘅時候，佢係有單支買嘅。如果大家想買嘅，都可以單支去買呢啲化妝掃啦。跟住咧都係講啲大型嘅掃啊，咁呢一支咧就係波波掃啦，馳名嘅波波掃，我諗大家都可能即係對於化妝掃有熟悉嘅人都應該聽過咩叫波波掃㗎啦。咁就係一個水滴型好似波波咁嘅掃啦。咁呢支都係 Misuho 嘅。其實呢支掃比較貴嘅，但係佢個用途會廣泛好多。呢支掃大約就我記得而家賣緊400幾蚊，我400幾我唔係好記得，總之一定係400幾蚊㗎。佢嗰個毛咧又係好軟熟嘅，同埋點洗都唔會甩毛，唔會甩色。其他我全部所介紹嘅掃都係唔會甩毛、唔會甩色，同埋唔易爛嘅。咁因為我講緊一支波波掃咁計啦，我都用咗至少都2年㗎啦，咁都有2年啦，係咯。咁其實咧，佢呢一支掃嗰個用途係可以上碎粉啦、上胭脂啦，或者係上光影等等都可以嘅。因為佢其實佢冇一個特定話上咩嘅，因為佢呢個咧好散嘅圓形咧，其實係可以俾你上好多唔同嘅類型，都唔會有嗰個框嘅，尤其是上胭脂。所以我最中意就拎嚟做胭脂掃嘅。因為通常有好多時咧，啲胭脂掃如果好細啊，或者係嗰啲毛唔靚嘅話咧，上出嚟咧會一個框咁樣喺呢度嘅。咁但係呢一隻咧就一定唔會，就算你新手用都唔會覺得佢會令到你一個框上嗰個碎粉啊，或者係上粉餅咧，都係可以做到好貼服同好自然嗰個效果嘅。所以400幾蚊咧，呢支掃係我覺得最物有所值嘅一支掃啦，係非常之推介俾大家，但係亦都係長期缺貨，都係喺 Makeup Secret 買嘅。如果大家想買，都可以上去睇下。呢支咧就係一個粉藍色嘅掃啦，其實我係俾呢個粉藍色吸引咗，我覺得好靚嘅，因為我係好中意呢啲色嘅掃嘅，同埋好中意黃色啦。咁如果大家見到有黃色嘅掃都可以同我講㗎。咁呢一支掃咧，其實佢係喺我女神 Cherry Tam 啊譚雅媛嘅嗰個 Facebook 嗰度問佢而買嘅。咁因為咧佢其實個掃頭咧比較細少少啦，咁亦都係可以好足夠塊面細啲嘅人去上胭脂或者係上光影等等啦。佢嗰個毛質咧又係好滑捋捋㗎，同埋我都洗過幾次，佢都暫時仲未有甩毛啦，亦都唔會話甩色嘅。因為我聽過人講咧，好多掃洗完之後放喺毛巾上面會發覺第二朝變咗甩色啊。咁我以下嘅掃都係唔會嘅。咁呢一支我記得一套好似係咪100零蚊？一套100零蚊就有5支嘅，連埋眼影掃啦等等嘅。咁眼影掃啦、眉掃啦我都有喺度，其他仲有2支，一支係眼線掃，一支係好似眉掃定唔知點樣。總之呢一套咧都係好靚嘅，粉藍色係超級靚啊！呢一支咧其實佢上嗰個胭脂位咧都可以做得好靚嘅，同埋唔會一條痕嘅。咁當然唔夠啱嗰支波波掃去做出嚟咁 soft 咁自然啦，但係因為價錢問題啦，咁1分錢1分貨啦，咁平價嚟講咧呢一隻都係唔錯嘅選擇啊！最緊要佢係夠腍啦，同埋唔會甩色同埋唔會甩毛嘅。咁今日就暫時同大家分享底妝掃先啦，下次嘅掃就同大家分享啦，拜拜。